咁我哋咧上堂咧就都係講咗駁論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講咗咧其中一個駁論嘅技巧嘅啫，就叫做咧 causal relationship 啦，就叫做關聯式駁論。我哋就會學一樣嘢啦，就叫做咧局限式駁論啦。局限式駁論咧，其實我哋 focus 嗰個點係喺邊一度咧？而家假設我哋講 A 點重要過 B 點啦，咁我哋局限嘅話就真係踩緊嗰個因素唔重要，所以我哋咧係 focus 喺 B 點，即係我哋要去駁斥嘅對象。留意嘅話咧，就係咧我哋局限式駁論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叫做比較嘅方式，而係咧去踩低我哋個對象嗰個嘅位置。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就係我哋要講 B 點嘅自身不足啦。佢嘅局限個位到底係喺邊一度？咁但係所謂嘅局限咧，其實係佢有幾咁差，佢有幾咁唔重要，佢有幾咁次要。但係我係冇解釋過咧 A 點點解會比 B 點咧會更加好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我哋叫做唔完整嘅駁論啦。我哋咧呢一點咧，其實你局限式駁論咧，其實我哋叫做咧駁論咧駁咗一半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話叫做50% 嘅駁論嚟啦。咁通常咧我哋會50% 局限，再加咧50% 嘅因果關係。如果咧我哋用個生活化嘅例子咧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成日大家都會講噶啦，而家 DSE 考完試之後你就翻 part time 係嘛？咁你就唔知翻咩工好係咪？咁我有學生咧就考完 DSE 之後而家翻 part time 咧，第一步咧就會諗咧就翻 Kita。咁又話 Kita 係 DSE 之後翻工嘅最好首選。咁但係如果我話唔係啦，翻 Kita 唔好嘅，翻補習先好嘅，補習比 Kita 更好。咁你如果用局限式駁論嘅話，你就要踩低 Kita 有幾咁差。例如可能話 Kita 咧就係而家好熱，做到你就快死啦，中暑啦，咁啊人工又低，係咪啊？諸如此類啦。我而家做嘅話咧係局限式駁論咧，其實個概念係咩咧？就先破後流。破個意思係咩？先解釋咗我而家解釋 B 點，其實係唔重要噶啦，再重新確立 A 點係比 B 點咁重要。哇！咁你個說服力一定好勁喎。